台慶劇巨塔之後，尋晚一集咧揭露出啦更多方欣即係陳偉啦同黃俊圖即係鐘鎮濤嘅關係啊！原來方欣當年咧曾經俾佢嘅外籍老公咧話打鑊金㗎，最後全靠黃俊圖伸出援手先至可以幫佢解難㗎。雖然啦，方欣俾前夫虐打嘅回憶只係咧有15秒咁多啦，但原來拍攝嘅時候咧足足咧係花咗3個鐘頭㗎。偉哥喺呢一場戲度除咗喺張梳化上面俾人連環掌摑啦，仲要俾呢一位外籍演員拳打腳踢，仲要係扯頭髮嘅，再配以偉哥七情上面嘅凄慘樣哇！真係睇到觀眾咧都覺得痛㗎。偉哥透露由於飾演佢呢一位前夫嘅外籍演員就唔係一位專業嘅動作演員，所以台前幕後喺拍攝時候咧都花咗唔少時間去彩排去設計動作點樣打法偉哥都有同導演咧商量過嘅，目的就係為咗咧可以呈現真實感喺劇裏面飾演偉哥前夫嘅外籍演員事後咧都有喺社交平台嗰度大讚偉哥又專業又勤奮另外尋晚又有新角色登場啦，就係飾演湯鎮業嘅仔馮浩陽由於馮浩陽一出場咧就俾湯鎮業夾硬就拉走咗啦，就嚇到馮浩陽驚恐症發作由於佢飾演驚恐症發作嘅時候咧有唔少細微嘅動作包括係不斷咁眨眼呼吸急促做到係非常之咁逼真嘅，所以獲得網民大讚佢係咧病人嘅專業戶喺劇裏面馮浩陽不時都會有啲彈琴嘅場口嘅，佢就話咧以前係有學過彈琴啦，仲有就係低音大提琴嘅，更加話咧為咗更容易去墮入呢個角色，同佢嘅爸爸湯鎮業咧嗰種嘅疏離啦，再加種嘅隔膜感啦，佢話兩個人拍劇嘅初期咧係刻意係零溝通噶，佢就話啦喺好早期嘅時候佢哋盡量係唔交流啦，保持隔膜嘅，希望做戲埋位嗰時咧個感覺可以更加容易投入呢一種算唔算係方法演技呢？咁大家收唔收貨我尋晚睇到佢病發嗰幕咧，又真係幾真嘅，難怪真係好多朋友都話咧，佢簡直係呢一方面嘅專業戶